咁今日咧係第12週正。我見到黑色嘅 van 仔，好耐冇食過榴蓮。係咪咧？係咩啊 You are watching Cindy's channel. I'm Cindy. 完咗產檢有呢個麵、肉腸、雲吞、燒賣、魚蛋，仲有西多士啊 ！Oh my god！啱啱咧就產檢完啦，咁今日咧係第12週正，咁咧就照咗超聲波啦，抽咗2個血嘅，就係做呢個 T21無創結構性，即係比較 advanced 少少嘅一個 test。1個禮拜後咧就會出結果，咁咧就即刻會知道係男定係女㗎啦。咁咧我就叫醫生咧係 WhatsApp 我妹嘅，我係唔需要知住嘅。另外個無創性嗰個咧就需要5星期左右。咁其實咧上星期我去公立醫院做嘅嗰個唐氏綜合症嗰個篩查咧，基本上咧已經係出咗結果㗎啦，所有嘢都係非常之好啦，啲指數。今日咧 BB 咧比較調皮啲啦，即係有倒立啊，又周圍喐，照嘅時候需要啲時間咧去睇睇佢嘅結構。我咧就問醫生咧，我話以你嘅經驗咧，你照咁多超聲波咧，你大概估唔估到呢個男定女？醫生咧係估女嘅，但係我老公咧見到咧佢啲生殖器官啊等等所有嘢，佢就話似係男嘅。之前公立醫院照到嘅嗰個水囊咧，佢講到好大啦，但今日照咧其實得4cm 幾嘅啫，咁就話都唔算話好大，咁可能生完之後先再處理，除非真係好痛或者出血咁樣，即係最好唔好搞咁多嘢，唔好搞佢住啦。唯一擔心係呢樣啫，依家。不過今日私家醫院，我經歷嘅私家醫院係最多人嘅，用咗差唔多4個鐘，但係我覺得還好嘅，因為私家醫院咧始終佢個地方真係好舒服，同埋佢兩邊個 system 都係通嘅。我私家醫院呢邊咧睇到公立醫院嗰邊照嘅所有嘢啊，嗰啲報告啊、指數嗰啲等等所有嘢，非常好啊！呢個醫療嘅制度幾好嘛你？OK。Good， 心情如何？咁大件緊張。OK。係我唔食得嘅嘢啊！今日元宵節，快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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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哋已經打完邊爐，依家係食麥當勞，11點啦就嚟。今日元宵節啦，咁我就試下呢個麥當勞新出嘅黑糯米批，好開箱。佢咧仲有個東南亞口味嘅麥樂雞醬，試一試先。有 feel 有 feel，OK 喎，要唔要試下？係咪？好脆啊！佢入邊嗰個黑糯米咧，真係平時你出面食嗰隻咁樣，不過佢紫米係比較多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完咗產檢。咁咧我目前咧除咗水囊嗰個問題咧，今日醫生就話唔係一個問題啦，因為佢已經唔係好大啦。另外仲有一樣要注意嘅地方咧，就係便秘啦。我咧基本上我最近一次嘅有廁所去咧，係真係隔咗我諗冇5日都有1個禮拜。咁所以咧係比較嚴重嘅。咁今日咧醫生就話可能咧我平時食開嘅嗰種綜合嘅葉酸啦，可能嗰隻咧係令到我會有便秘嘅。咁所以咧今日咧就建議我咧係轉下其他嘅葉酸啊，其他嘅補充啦。咁咧佢有俾咗幾款我試嘅。咁第一款咧就係本身我食開衛士嘅嗰隻嘅 Plus 比較容易啲去啦。咁所以就佢話卡啦咁樣試下啦。咁另外咧仲有其他牌子嘅一隻混合性嘅一啲葉酸啊，一啲營養啊。咁醫生全部都係開啲試用裝俾我。呢個就係試下10幾粒嘅啫。咁呢個就係試大概1星期度啦。咁就睇下啦，卡啦咁食睇下會唔會好啲啦。咁再加上我要飲多啲水啦，同埋食多啲菜嘅。咁佢話如果真係3、4日冇去廁所咧，咁排便瀉有少少瀉嘅成分嘅一個藥水。咁希望我唔會出動到呢一個啦，因為會瀉嘅，咁我就唔係幾中意嗰個感覺啦。OK，我老公啱啱咧從呢個深圳翻嚟嚇，我發誓啊，食埋呢餐咧，我真係要戒口啦，要健康少少。你睇下呢啲，哇啲串燒，哇不得了嗰啲串燒，有盒螺啦，榴蓮糯米糍，Oh my god！多謝，好開心，哇！食埋今餐要戒一戒啊，真係搞唔掂啊！哇，雞翼！哇，不得了！哇，呢盒食唔到啊，呢盒真係好正啊，勁大個，成嚿肉喺入邊即場整嘅。我見到黑色嘅 van 仔，好耐冇食過榴蓮，但係食個 B 一定好中意食榴蓮。1週年快樂！今日咧係我哋嘅1週年紀念啊！我哋竟然係食燒肉，即係唔需要啲高級餐廳咧，又唔需要花啦，乜都唔需要，因為費事破壞規矩咧。如果佢年年都會
都好難諗㗎，所以我哋第一年就簡單過得㗎啦。OK， 食啲我哋最中意食，呢間唔錯喺荷里活廣場，大家可以嚟試下下午茶，我哋1-2年先嚟，唔需要排隊。平時 lunch 咧都幾多人食，唔係貴咯。5C套餐咧都幾抵食，100蚊有找，食到都幾飽嘅，有飯有生菜，又有個湯，又有2個嘢。咁話説咧，今日係星期日啦，適逢我哋都比較得閒少少，同埋我哋放假嘅。今日咧我就喺度執衫，我將自己預料着唔落嘅衫同埋一啲冬天衫咧執晒我喼度啦。因為遲啲咧搬屋咧，其實都需要執。嚟緊成個孕期咧，我諗住嘅衣着打扮咧都係啲連身裙再加件褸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成個衣櫃咧基本上80%都係啲外套仔啦，其他咧80%咧都係啲吊帶連身裙啦。呢啲一小部分，呢一堆全部都係着唔落噶啦，應該。其實好多咧，今年冬天係咯。我呢件衫冇着嘅，呢件衫好靚，我真係着唔落而家。佢成個肚咧凸出嚟。呢啲短裙短褲啊，冇可能着到啊！今個夏天好靚啊！呢件依家咧就要採取另一個方法啦，要將啲衫擺落呢個袋度抽真空。其實當時我瑞士讀書嘅時候咧，都係用呢個方法，咁就可以帶好多衫過去。但係我要揼嘅衫其實唔少，我就執好咗一大袋，揞一揞夾實佢咧，只要閂到個袋咧就得㗎啦。呢一袋衫啊，跟住喺呢度搣咗佢，然後我哋需要一個吸塵嘅。咁佢而家已經係細包咗㗎啦。OK， 唔該晒。俾我咁大嘅經驗，而家我身體健康，奉旨耶穌基督名求。有關啲水準喎。呢度你，呢度。哦。呢度啊，明唔明啊？呢度。唔係啊，唔係啊。你知道咩啊？誒，天父，感謝你，感謝我孫兒生個侄侄。哇！啊，多謝天父。阿門呀！印記在心，做個開心快活人。揭曉埋係男定女啦？男女都冇所謂啦，最緊要平平安安，最緊要母子平安。母子平安。係咪咧？係咩啊 ？Oh my god！咩色啊，婆婆？乜嘢都好，唔係有得食就得㗎啦。請問咩色？呢嚿綠色。藍色啊！繼續企緊肚。係啊，假嘅咩？我唔知喎，我不估地啊！今日咧就係我嘅假期啦。今朝咧好早起咗身，因為我老公咧要翻大陸，咁所以咧我就一齊起身啦。跟住咧煮咗早餐俾佢食，之後咧我就再瞓咗一陣，我彈咗琴之後，少少胎教啦。今日咧突然之間咧好想食呢個三文魚西蘭花意粉。依家咧其實已經係3點幾啦，咁所以咧我就快脆煮咗佢就算啦。因為咧我發現我成個孕期好似未食過三文魚同埋西蘭花，對 BB 好有益處嘅，咁所以就食啦。咁其實咧有好多人話早餐可以食 Greek yogurt 嘅，對於我嚟講咧，我嘅腸咧係比較敏感啦，所以我未係真係好夠膽去食 Greek yogurt 啦。我勁想食西蘭花好耐。你要到壓佢站嗰個方言咯，方言你都要壓開提高要冇獨格咯，係嘛？係啊，我先過去。係，速步都要壓條文文辦嗰條方言啊，係嘛？嗯。男仔啊，係啊，係啊，文雅都好，係嘛？係嘛？男仔啊，文雅都好，手識都方過，係啊。同咗奶奶講仔，佢好開心㗎。搞掂三文魚西蘭花意粉。哦。Do you want to know?